係 Rainbow， 今日帶大家一齊快閃2日東京。好彩嘅係第一次搭凌晨機就成功獨霸3人位，但係我都係瞓唔着。一落機仲要係搭嘅捷運，第一次遇上服務受阻，勁耐都未開車。時間仲係好早，去食翻個麥當勞早餐先。第一次見要檸檬茶，然後佢竟然係就咁俾個茶包我。然後我哋就去咗 Chiikawa Park。如果想知道入邊係點同埋買咗啲乜嘢，就可以睇呢一段影片。試飲呢一個日本 Starbucks 限定嘅士多啤梨飲品，但我覺得有啲藥水。佢竟然有魔法小米露咯，一定要買啦，係嘛？跟住又有咁多嘢咯，要買。睇下先呢個咩款？哎呀，搞錯啊呢款！我想要呢款嘅。搞多個先。耶！買咗款啊，係呢個好得意啊！我本身想要呢個啦，但係全部下一個都係亞麻，3部機都係，咁算啦，我唔要，我要呢個。我想要呢個，佢呢個係會發聲嘅。我想要呢個，係唔想要呢個。下一個係咩色？藍色，不過係藍色，就係呢個啦。希望係抽到，呢個未抽過，所以 OK。係咪先？好靚喎！呢個係呢個藍色，靚嘅，拍咗佢先。佢係可以攝嘢嘅，佢呢度。黃色唔緊要，黃色都得。呢個好得意喎，佢係好似 CD 咁樣可以捽，但得翻毛毛咯，冇用啊，唔可以買咁多，因為佢呢度要390蚊，要貴啲㗎，所以唔可以買咁多。要考慮。係啊，唔可以好似之前咁樣，好似唔使錢咁飲。我就係啦。哎呀，冇小新啊！我想買個小新，我仲諗住買個小新俾我 friend，但係佢得小葵、小白同呢個豬豬。雖然我唔想買環保袋，但係好難得有蛋黃個環保袋，所以我要買。然後係每次去池袋太陽城都一定會去嘅 Mugiwara Store， 咁就買咗呢一張貼紙啦。咁同埋佢新出咗嘅 Q 版公仔，終於有更多嘅角色啦，我就買咗呢隻艾斯嘅。我記得下一個係綠色，希望下一個係索綠，我想要。綠色，好舒服添，算啦，唔緊要，呢個都好得意。
得唔得？誒得 yes。佢用鎖匙喎，黐線佬住咁耐酒店都未用過鎖匙。誒 shit 啊！喂，點啊？我而家好大。我咁樣住咁大，哇好大喎，好似。係咪要篤住？係攞鎖匙篤住啊！屌真係啊！O K 喎，認真。佢張床好大喎，仲要佢有電視，跟住呢邊佢真係有台凳啊！黐線有2張凳啊！我睇下個廁所先。開燈，個燈仔係咪入邊？哦，係咪嗰個就係燈仔啊？啱呢個嚇？咁燈仔喺邊啊？冇燈啊！呢度有一個啦，星紅啊！點會啊？唔係可能出邊。嚇！哦，得，唉，佢啲燈仔咁鬼難揾㗎，真係啊！Damn。OK 喎，其實我覺得呢間。已經裝咗滿滿一籃，哈哈哈！但係唔得啊！呢個哇，好靚啊！我要呢個，我想要你幫我抽一個啊，不如我想要呢個寶輪，呢個好得意啊！我要呢個，幫我抽多個啊！呢個好，我信你㗎啦嚇。如果唔係嘅，我要翻嚟買。打實我啦！買，我要一個飛天小女警，同埋要一個，希望我抽到嘅呢個都係要多個。呢個係咩款啊？裝先，全部都係飛天小女警。OK， 我買多個，睇下會唔會係啲靚啲嘅。呢個我都要多個啦，我啲驚一陣抽唔到。希望我抽到啦，好驚啊！我次次我個 friend 都會 send 咧日本嗰個片俾我，就係有人寫住話日本係免稅唔係免費。跟住咧，我遲咗買勁多咯，我買咗2萬幾yen，但係免咗稅即係18000咯。好香喎，茶味喎，黐線勁香。你幫我開得唔得？Thank you。我諗緊要邊個好咯？佢中間呢個啦，暫時。